雅各有12個仔，不過雅各就特別中意約瑟。但是我知道雅各仲做咗一件彩色嘅衫俾約瑟，係其他嘅仔都冇噶。係啊，嘉嘉，所以當約瑟嘅哥哥見到父親特別偏心約瑟嘅時候，就妒忌佢啦。嗰個約瑟啊，總係中意向阿爸講是講非，講我哋嘅壞話。係啊，爸爸偏心到啊，淨係做件靚嘅彩衣俾佢，我哋個個都冇份啊。咁我哋以後唔好再睬佢啦。嘉嘉，你知道嗎？妒忌嘅意思就係你見到人哋擁有嘅嘢，就因為自己冇而感到唔高興。我知道約瑟後嚟發咗一個夢，佢仲將呢個夢講咗俾佢嘅哥哥知添啊。哥哥啊，我喺夢入邊見到我哋都喺田裏邊捆麥子，我捆嘅麥子就係企喺度，而你哋捆嘅麥子都向我嘅麥子喺度下拜啊。約瑟，你以為自己係邊一個啊？你淨係發夢咋，我哋又點會向你下拜啊？因為約瑟將呢個夢話俾佢嘅哥哥聽，所以佢哋唔單止妒忌約瑟，仲好憎佢添。後嚟約瑟又發咗一個夢喎。哥哥，你哋都喺度啊？又有咩事啊你？哥哥啊，我又發咗個夢啊！約瑟，你又發夢啊？係咪夢見我哋幾兄弟又向你下拜啊？我夢見太陽、月亮同埋11顆星星向我下拜啊！約瑟，你真係越講越離譜啊！亂咁講嘢，咪係咯，你唔尊重我哋，更加唔尊重爸爸媽媽啊！就係因為呢個夢，約瑟嘅哥哥就更加憎恨約瑟啦。而約瑟亦都將呢個夢話俾佢嘅爸爸雅各知道。當雅各聽完之後，就鬧約瑟。約瑟，你實在係太荒唐啦！唔通你認為我媽媽同埋你10個哥哥，仲有細佬，都要向你下拜咩？有一日，雅各吩咐約瑟出去野外揾佢嘅哥哥返嚟。約瑟，你哥哥去咗野外放羊已經好耐啦，你去睇下佢哋係咪平安啊？哦，爸爸，知道啦。冇幾耐，約瑟就揾到佢哥哥放羊嘅地方啦。當佢嘅哥哥離遠見到約瑟，就咁話咯：你哋睇下嗰個中意發夢嘅約瑟行緊過嚟啊！又係佢啊！真係討厭，不如我哋殺咗佢，掉佢落個坑度啦！我哋返去之後就話佢俾野獸食咗啦！睇下佢發嘅夢點樣實現啊啦！其中一個哥哥流便阻止佢嘅兄弟咁話：約瑟始終都係我哋嘅兄弟，我哋唔可以咁樣害佢嘅。我哋就將佢掉咗落個枯井嗰度就算啦。好主意，就算我哋唔殺佢，約瑟都會喺個枯井裏面餓死嘅。當約瑟嚟到，佢哋就合力捉住約瑟，抌佢落個枯井裏面，仲除咗佢身上面嗰件彩衣添。啊，哥哥，哥哥啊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呢度好黑啊！你哋快啲拉我上嚟啦！但係佢哋冇理到約瑟。而當時其中一個哥哥猶大見到有班商旅行過，就咁同佢嘅兄弟話：喂，兄弟，你哋睇嗰度嚟一班做生意嘅，佢哋要去埃及做買賣。我哋殺咗約瑟，其實都冇咩好處啊。不如我哋將約瑟賣俾嗰啲做生意嘅人啦。咁好啊，我哋先拉佢上嚟，跟住就賣俾呢班做生意嘅人啦。好。約瑟嘅哥哥因為心入面嘅憎恨，就想殺咗自己嘅兄弟，罪真係好可怕啊！我記得神教導我要愛你嘅仇敵，求主幫助我唔好去憎恨人啊！冇錯啦，嘉嘉。但係約瑟嘅哥哥就因為憎恨而將約瑟賣咗俾人。呢個人叫約瑟。嗱，你俾20塊錢我就賣咗佢俾你哋啊！就係咁，約瑟就俾人帶咗去埃及，而為咗瞞騙爸爸，約瑟嘅哥哥就殺咗一隻羊，將血灑喺約瑟嗰件彩衣上面。我哋將呢件彩衣送去爸爸嗰度，
話約瑟俾野獸殺咗，剩翻呢件彩衣咋。當約瑟嘅爸爸雅各收到嗰件染咗血嘅彩衣之後，約瑟一定係俾野獸食咗啊！約瑟，我係乖仔啊！約瑟，約瑟俾商人帶咗去埃及，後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嗰啲商人將約瑟賣咗俾埃及王嘅護衛長波提乏做佢嘅僕人。過咗段日子，波提乏就對約瑟咁話：約瑟，我知道你所信嘅嗰位神同你一齊，令到我屋企一切都順順利利。主人，我知道當我依靠神嘅時候，佢一定會幫我噶。既然係咁，我就將屋企入邊一切嘅大小事務都交俾你管理啦。仲因為約瑟嘅緣故，神賜福俾波提乏一家添。後來約瑟遇到一件好困難嘅事，就係波提乏嘅太太竟然中意咗約瑟啊！約瑟，我好中意你噶，你嚟同我一齊呀！絕對唔可以噶，夫人。除咗你之外，主人將一切嘅事都交俾我管理，我點可以同你一齊呢？而且做呢啲事更加係得罪神噶。後嚟有一日，波提乏嘅太太再一次引誘約瑟啊！夫人啊，你放開我啦！豈有此理！你呢個約瑟啊，哼！你件衫喺我手上啊，你睇住你啊！啊！救命啊！人嚟啊！人嚟啊！約瑟佢欺負我啊！當主人波提乏返嚟之後，佢嘅太太就喺波提乏面前冤枉約瑟啦。波提乏啊，你買翻嚟嗰個僕人約瑟，趁你唔喺度嘅時候欺負我啊！我梗係唔肯聽佢講啦，佢就走咗啦，仲留低咗件衫添。吓！約瑟竟然做啲咁嘅事，人嚟啊！快啲將約瑟收監。約瑟雖然被人困喺監牢裏面，但係監牢嘅人呢就派佢管理其他囚犯，因為佢哋知道神與約瑟同在，令到約瑟所做嘅嘢都好順利。